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聽書貓耳，我係貓耳。喺上一集呢，我哋講咗一行禪師呢與自己和解呢本書嘅共讀啦。咁我哋講到呢，每個人嘅心入邊呢都有一個地下室，入邊呢就住咗一個呢受咗傷，然後呢默默流淚嘅內在小孩。咁我哋呢都學咗一句好重要嘅說話啦：Suffering is the mud, lotuses are not made of gold。嗱，痛苦咧係泥土，荷花咧就唔係用金做嘅。我哋咧唔需要再害怕痛苦，因為痛苦咧就係開出咧慈悲之花嘅養分。咁喺上一集嘅最後啦，貓耳咧就帶咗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正念呼吸練習。唔知道咧呢幾日咧，大家有冇覺得焦慮啦、大腦乾燒嘅時候咧，停落嚟，深呼吸，同自己講一句：吸氣。我知道我喺度吸氣，呼氣，我知道我喺度呼氣呢。如果有嘅話呢，恭喜你，你已經呢為自己呢儲備咗一股呢溫暖而強大嘅正念能量。咁呢，今集呢，我呢就會帶住呢一股呢正念嘅光啦，慢慢呢行落去地下室。咁好多人都會問啦，貓耳啊，我落到去呢，見到嗰個受傷嘅小孩，我應該點樣做呢？我係咪應該即刻同佢講道理？我係咪應該即刻教佢堅強呢？咁一行禪師就話啦，唔係。當你見到一個流血受傷，然後喊到呢，天都冧落嚟嘅小朋友，你第一件事呢要做嘅呢，就係唔係講道理，亦都唔係急住呢去修理佢。你第一件事要做嘅呢，就係叫做深度聆聽 （deep listening）。嗱，咩叫做深度聆聽呢？我哋平日咧聽人講嘢啦，好少真係100%去聽噶。好多時候咧，人哋講一句咧，個腦咧已經諗緊佢下一句點樣駁佢噶啦，或者咧點樣俾意見。咁我哋大腦咧習慣咗咧點樣解決問題啊，但係禪師咧就教我哋嗱，面對內在小孩嘅痛苦咧。我哋咧係要放低解決問題嘅執念。嗱，當你用正念呼吸，令自己平靜落嚟嘅時候咧，試下喺心入邊同你嘅內在小孩講：親愛的，我喺度，嗱，我準備聽你講嘢噶啦，請你將所有嘅痛苦、委屈、憤怒都話俾我聽，我唔會批評你，我只會喺度聽。嗱，起初咧，呢個小朋友咧可能唔肯講噶，因為咧你已經忽略咗佢好耐好耐，佢可能覺得你以前都唔理我，而家做咩要聽我講呢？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唔需要急，你咧需要咧係極大嘅耐性，你需要繼續咧用正念呼吸，保持你嗰種咧溫暖嘅陪伴，慢慢咁樣咧個小朋友咧就會開始同你傾訴噶啦。咁佢可能咧就會話俾你聽，佢細個嗰陣咧俾父母冷落，有幾孤單。佢可能咧亦都會話俾你聽，喺學校咧俾同學排擠，有幾驚。佢甚至乎會話俾你聽，而家大個咗啦，為咗迎合人哋而委屈自己咧，覺得好攰好嬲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可能咧會覺得心入邊咧有一種咧強烈嘅酸楚，甚至會想喊啦。咁禪師就話啦，嗱，想喊就由得佢喊啦，唔好去批評佢。你做咩咁小氣啊？事情都過咗去咁耐啦，放低啦。嗱，千祈咧唔好講呢一啲嘅說話啊。咁深度傾聽咧，其實咧個精髓咧係在於全然去接受。嗱，你只需要去聽，去感受佢嗰份痛。當你願意去聽咧，嗰份長年累月積月喺地下室嘅痛苦咧，就會因為被看見、被聽見，慢慢開始融化啦。嗱，聽完佢嘅傾訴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進入第3章嘅核心，慈悲。一行禪師咧用咗一個世界上最美麗、最溫柔嘅比喻去解釋咧，用慈悲去對待痛苦噶。佢話啦，當一個 BB 咧喺 BB 床上邊大喊嘅時候咧，媽媽會點樣做咧？好多時咧，媽咪咧就會喺廚房聽到咧 BB 喊啦，佢會即刻放低手頭上嘅工作，行過去抱起個 BB。咁喺抱起 BB 嘅一刻咧，媽媽咧係其實仲未知道點解 BB 會喊噶。嗱，可能係肚餓啦，
可能係尿片濕咗，可能呢係發燒。但係咧喺揾出問題之前呢，媽媽咧就會將 BB 咧抱入懷中，然後咧就用自己嘅體溫同埋溫暖嘅手臂去包圍住佢。就係呢一個擁抱嘅瞬間呢， BB 雖然仲有啲唔舒服，但係佢嘅喊聲咧會慢慢細落嚟，因為佢感受到我係被保護緊，我係安全嘅。咁禪師就話啦，我哋對待自己嘅痛苦，對待內在小孩，就要好似呢一位母親咁樣對待 BB 一樣。你嘅憤怒、你嘅焦慮、你嘅孤單，就係嗰個喊緊嘅 BB。而你啱啱咧培養出嚟嘅正念能量呢，就係嗰位溫柔嘅母親。嗱，當你突然間覺得好嬲，或者莫名其妙覺得好低落嘅時候，唔好去壓抑佢，亦都唔好去鬧自己。你要做嘅呢，係即刻啟動你嘅正念呼吸，然後呢，喺心入面呢，對住嗰份痛苦講：你好，我嘅痛苦，我嘅憤怒，或者係我嘅焦慮，我知道你喺度，我會好似媽媽咁樣抱住 BB 一樣，溫柔咁樣抱住你。嗱，大家可以試想像下個畫面㗎。嗱，用你嘅正念啦去擁抱你嘅痛苦咧，你係唔需要即刻去分析啊，我點解咁嬲啊？你只需要咧抱住佢。當咧痛苦咧被正念嘅溫柔包圍住嘅時候咧，佢嘅破壞力咧就會瞬間減退，佢就會咧由一隻失控嘅猛獸變翻去一個需要人哋安撫嘅小幼苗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慈悲嘅力量啦。嗱，有咗深度傾聽啦，有咗慈悲嘅擁抱啦，我哋終於咧可以同內在小孩咧進行一個真正嘅對話啦。一行禪師咧就教我哋，嗱，當內在小孩咧喺你懷中咧慢慢平靜落嚟嘅時候咧，你對佢咧佢係一個承諾。嗱，你可以喺心入邊咧好堅定、好溫柔咁樣對佢講：親愛的。過去呢，我因為太忙太驚，而將你一個人呢留喺地下室，對唔住，令你受咗咁多苦。但係從今日起，我長大啦，我有正念嘅能量，我應承你，我唔會再遺棄你。無論咩時候覺得驚、覺得難過，我都會喺呢一度陪住你，擁抱你。嗱，貓耳呢想同大家講呢，呢個承諾呢係極度有力量噶。我哋咧成日咧向外咧去尋求別人嘅愛啦，希望伴侶啦、朋友啦、父母可以無條件咁樣接納我哋，但係我哋咧唔記得咗，其實最需要無條件接納嘅係你自己。如果你自己心入邊咧受傷嗰個小朋友咧，你都嫌棄嘅話咧，你點樣可以去真正愛別人呢？你又點樣可以要求人哋咧完美咁樣去愛你呢？真正嘅慈悲咧，必定咧係由對自己慈悲開始噶。當你願意咧同內在嘅小孩和解，當你咧成為咗佢最堅強嘅後盾，你會發現咧，你嘅人生咧有好多無謂嘅執着啦，好多咧人際關係上邊嘅衝突啦，都會奇蹟般咧慢慢化解噶。因為你心入邊咧已經唔再有一個咧時刻咧係驚恐啦，時刻咧需要向外討愛嘅小孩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咧會隨住一行禪師嘅腳步咧，學識咗點樣用咧深度傾聽咧去了解咧痛苦，用慈悲嘅擁抱咧去安撫內在小孩噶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想用我自己做例子啦。可能咧，大家聽到呢一度會有啲長期受焦慮啦，或者情緒困擾嘅朋友問啦：貓兒啊，我好亂啊！我一邊咧要專注呼吸啦，一邊又要同咧內在小孩講嘢，個腦點樣兼顧得嚟啊？嗱，呢個問題咧問得非常之好啊！大家記住，正念同溝通咧，絕對唔係叫你一心二用啊！如果咧，假設好似我咁樣啦，突然之間焦慮發作，心跳得好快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嘅內在小孩咧就會失控咁樣喊緊。嗱，你千祈唔好嘗試咧同佢傾偈喎，因為咧你根本聽唔入耳。嗱，第一步咧，你乜嘢都唔好理，淨係專注呼吸，就好似做緊冥想咁樣。期間咧就乜都唔諗，專注咧吸氣、呼氣。嗱，將呢副交感神經咧穩定落嚟先，起好個防護罩。
嗱，去到第二步咧，當你覺得咧呼吸順暢咗啦，你個人定咗啦。你先將咧注意力咧放翻喺呢個焦慮感上邊。嗱，好多時咧，我哋冥想完結咗之後咧，大腦咧安全嘅瞬間咧，即係佢覺得安全嘅瞬間啊，嗰份咧委屈咧會湧上嚟噶，你可能咧會忍唔住喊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唔好壓抑佢啦，因為呢一份眼淚咧就係你嘅內在小孩對你嘅傾訴啊。你係唔需要用華麗嘅語句咧去安慰佢噶。你只係需要咧，好似一個溫柔嘅長輩咁樣，安靜咁樣陪自己流淚，喺心入邊咧輕輕講一句唔緊要，我陪住你。嗱，溝通咧唔一定咧係語言嘅，全然嘅陪伴咧就係最好嘅和解。咁咧，大家如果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咧，都不妨試一試。咁咧，下一集咧，我哋將會進入咧與自己和解一個非常核心嘅哲學同埋心理交匯點。一行禪師咧，將會用佛教裏邊嘅五蘊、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識同埋無我嘅概念，幫我哋咧徹底咧睇清楚咧痛苦嘅本質。嗱，聽落去咧好深奧。嗱，放心，貓耳咧會用最淺白、最貼地嘅語言咧同大家一齊拆解噶，保證咧大家一定聽得明。如果咧你覺得今日嘅內容咧幫你揾到一絲平靜，請你將呢一段 podcast 咧分享咧俾你身邊嘅人啦，平時咧睇落好堅強嘅人啦，但係其實咧心裏邊咧係傷痕累累嘅朋友，係話俾佢聽，擁抱自己嘅軟弱咧先係真正嘅勇敢啊！嗱，記得訂閱咧聽書貓耳，開啟小鈴鐺，我哋咧一齊聽好書醫心靈。今晚試下同你嘅內在小孩傾下偈啊！晚安。拜拜。